我而家回應呢個問題咧，就係關於咧，即係話係神喺我哋心裏運行，我哋立志行事，都係神喺我哋心裏運行，我要成就佢嘅美意。但係同時有一個對立嘅情況，就係話立志行事由得我，只是行出嚟由不得我。咁呢、這個即係呢兩個經文點樣配合，讓我哋能夠輕省向前去行啱嘅方向咧？咁我首先回應啊你嗰度嘅先啦，就係講到咧，即係原來我哋有個。點解立志行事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？就是、因為我哋有罪性情啊！我哋有罪性情，呢、這個罪性情就會攔咗我哋嘅，就會令到我哋做唔到。好啦，咁神運行，咁我點樣樣去處理啲問題咧？咁首先我哋要知道咧，喺我哋裡面運行，除咗有聖靈運行咧，亦都有我哋自己嘅意志啦，同埋有魔鬼嘅作為嘅。咁呢兩樣係同時有嘅，個問題就係我哋有幾快處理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又親近神過，佢又祈禱過，不過一俾人鬧咧，佢又發曬脾氣噶啦。咁即係佢咧就唔知覺佢裡面嗰啲邪靈喺度做緊嘢，或者佢啲罪性情，佢唔知覺呢啲負面嘅能量或者批判啊，佢好想進步嗱，呢個好嘅喎。但係佢進步得唔夠快，佢批判又係唔好啊！即係總係咧，會有一樣好嘢咧，都可以帶一樣唔好嘅嘢。所以呢個分辨嘅能力係非常重要嘅，分辨到乜嘢係神嘅意念，神想我做乜嘢，然後分辨到我裡面有咩阻力。咁咧，當我哋知道原來我行出嚟由不得我，即係我裡面可能有懶惰啦，有固執啦，有用自己的方法啦，或者自己埋怨啦，自己控訴自己啦。咁我知道呢，原來咧就係嗰個難咗嘅地方啦。咁我處理呢啲咧，又唔係難若登天喎。嗱，譬如逐樣可以拆，點樣拆咧？譬如話不斷控訴，咁啊點樣拆解咧？神已經稱我哋為義啦，有邊個能夠控訴我哋咧？咁所以我就算做錯咗，就算啱啱嗰陣發完脾氣，啱啱做錯呢一陣。我都可以有耶穌的稱義，可以放手，我就可以道歉，道歉完咧，求耶穌赦免，我就放手啦。雖然啱啱鬧完，即係好唔開心啦，但係我唔需要繼續控訴自己，我繼續控訴自己，咪繼續更長時間唔開心咯。所以我盡快放低，即係好多人就唔係咁啊，鬧完交咧係冇辦法停嘅，因為要鬧落去，鬧到即係。即係無了期咁嘅，但我知道啦，咁我即刻處理，咁我就即刻話，其實咧我靠住啦，加今我兩個凡事都能作，咁我聖靈運行叫我放心放手，唔好咁緊張，唔使咁唔想執著，咁我咪即刻處理咗呢件事，咁咪得勝咯。即係呢件事咧，聖靈運行，但唔代表係凡事好簡單，同埋凡事咧。一陣一聲就解決的，是需要我們學習到怎樣留意到那樣東西，然後拆解的。而每一樣拆解是不同智慧的，這個，所以這個教導是很重要的，就是我們自己要教導自己了。譬如說好像你的情況，就好像有感動去台灣，後來結果不成功，這些這樣的事我都發生過很多次的，想做一個事工結果沒有做到，咁呢個結論係咩咧？即係嗰個意念雖然係我想，因為個立志行事，包括我係立志做一啲嘢，但有時立志做啲嘢未必啱嘅喎。譬如你想申請嗰份工，但結果嗰份工又唔得，咁嗰個係唔係啱嘅？不過人生咧總會有好多嘗試係未必係啱嘅，但呢嘗試咧都對我哋有益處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當你嘗試某一樣嘢，你又唔成功，你就知道啊，原來我做其他成功啲好啲。做呢啲啊啱啲，嗰啲唔啱啲，咁就會幫我哋揾到啊！即係你，所以你嗰個判斷咧，就係第一個感動唔係聖靈俾你嘅，係你想去做，即係好似大衛想建啊建聖殿，呢個唔係神要佢建嘅。不過咧，神就俾佢啟示嗰個聖殿嘅模式，神又感動佢預備好多好多材料啊嗱，所以呢個咧就係神要佢做嘅，就唔係要佢起嘅。咁所以咧，有時一部分就係我哋呢個係咪我哋嘅方向？咁人生咧總有好多英文叫 trial and error， 即係我試下，但又錯喎，又試下第一條路，唔緊要嘅，唔死得嘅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有啲真係做錯咗啦，有啲猛整啊、怒嘈啊、批判啊，錯咗啦，咁我就會
求主赦免，同埋一留意到嗱，呢、這個重點就係咁啊，留意到即刻處理。有啲人就唔係喎，留意到明明係我自己錯噶啦，不過咧唔衰得俾佢睇，所以我唔可以認錯，我真係要繼續鬧佢。咁咧呢個咧就係、是。不覺得我處理生命是最重要的，用自己的堅持，甚至侍奉都有的，侍奉怎樣呢？真的有些侍奉人員用他的方法侍奉，個結果不好，有人提議這樣好一點，你留意一下這些，他不肯聽，因為他的自我，即是侍奉都可以有自我難阻，這些就是我們需要處理了，原來我們的這個自我行出來由不我是很多很多方式的，那我越敏感呢，我們將來就越減少錯誤了，就越快做到神吩咐的了。但是很重要的一件事，你稍微進步你就感謝神，你就開心，這一點就不要說哎呀我還有很多未進步啊，死了我還是做錯很多，那你一天自己埋怨自己投訴或自己批判自己，那你就永無止境的辛酸啊，侍奉就好辛苦啦。好似我咁又做宣教又寫嘢又訓練，咁總會有啲做錯或者乜乜噶嘛。咁如果成日批判我，咪好淒涼啦，我咪做得好淒涼啦。但我就唔係咁心態，因為聖經話咗，做任何小事，做有嘅小子身上都不能不得賞賜。所以我一做啱，我嘗試做啱，雖然結果未必啱曬，神都喜悅，我又可以改，我就改啦。嗱呢一種心態加埋。就是這個經文加埋，還有加埋實際上原來我有這麼多負面的東西，就幫我們將這個教導綜合，我感謝神給我這些的意念，希望大家記得應用出來。首先明不明白，就是關於這方面，就是原來我們裡面可以有很多負面的聲音、批判、這些都不是好東西，而也都有時我們揀錯方向又不要緊，又不死得的，又再做過咯，但有些決定就緊要一點的，結婚就是緊要一點了，結婚就不要說死了，我前一分鐘結了婚，前一分鐘結了婚，你下一分鐘你抱得回來，你只能夠繼續在個婚姻裡面做好，因為神的吩咐是不要離婚的嘛，是吧？所以這個就是我們怎樣去靠著耶穌去得勝。問一問題，譬如有些真的很難，有一個問題就是說有時要做一些決定是又好像收不到神的聲音，又不肯定，那這樣的時候呢，我們可以用一切的資源去幫助。什麼資源呢？當你真的自己都不知道的時候，你可以找一下基督徒牧者，這個就是一個資源之一來的，即他們都可以有些意見的嘛，是不是？那這個一個資源啦，那另外的就是呢，神會給我們平安的嘛，那有些東西你就問了一些基督徒，問了牧者，或者給你一些意見，或者有一些要小心的地方，我們又小心了，但始終都未有一個肯定的答案，因為作為牧者我們不能夠跟你這樣說、是不是要做好份工、我能夠有一些客觀的情況可以告訴你，但我不能夠絕對告訴你這個一定是神的心意，我可以給一些意見，但我們作為牧者都不應該，就是說你不應該跟他結婚，你應該跟他結婚，即這句說話是即神才有權去做這件事的，但我可以告訴他，這個你跟他結婚是有這些問題的，那你衡量這些問題你是不是處理到呢？那我提議你不如你延長等多些時間先處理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處理到先結婚，那即我可以這樣提議，但我不能說這個人不是神的子，你踢開他，那你跟他分手，那我不能這樣說。那因為作為基督徒都不好好像告訴人，喂你不要做這樣，你不要做這個投資，你做這個投資，你不要做這份工，你做這份工，我覺得這件事呢是除非你有清楚神的指示，否則你不要做了別人的神，即是你做了他的聖靈，不要，我們 是給意見他，但是你本人的時候你祈禱了，或者有其他人一起祈禱了，另一個資源就是一起祈禱了，那你覺得平安也都衡量那件事了，譬如你申請份工沒什麼大問題，即是份工這些申請都有就有，沒就沒，這些不是一個大問題，即是我覺得大問題的結婚或者有些很重要的決定，那些是找多些人意見更加好的，那有時呢你都沒有一個絕對答案，你祈禱覺得平安呢你都可以嘗試做的，即是我自己都會有這些這樣的情況，但我都多數情況我都衡量過，我真的反反覆覆反反覆覆，那即是譬如我第一個太太離世，那我當時我衡量第一個可能性就是不結婚，
第二個可能性咧，就當時嚟講咧，因為我係即係有呢個意念，即係可能 Shirley 咧就係神為我預備嘅。咁我就求神啦，我話神啊，你帶領。如果你嘅旨意求你成就，如果唔係你嘅旨意求你大力攔阻。咁咧當時有幾樣嘢好奇嘅喎，佢話佢由自從做工咧，佢個個暑假都一定安排去旅行嘅。但係嗰個暑假唔知點解咧，佢係冇安排到，佢嘗試安排，但係安排唔成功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你想唔想同我一齊去宣教？即係我想去睇下你去宣教，你能唔能適應到？咁佢又肯去喎。咁啊去到咧，哇！嗰、那個洗手間咧又曱甴啦，又啊蜘蛛啊，有四個蛇，佢都喺裏面沖到涼喎啫。沖到涼添。沖到涼。咁咧。即係總之各樣嘅嘢啦，總之好多樣嘢顯示咧，我都即係覺得係神嘅心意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決定係好緊要、好緊要嘅。就算佢係好多人體上嘅質素，佢好多好嘅質素，唔代表係神為我預備噶嘛。咁我都係真係好小心祈求、祈求去驗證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可以做，尤其嗰啲重要嘅決定啦。OK， 好嗱，咁啊求主幫助你哋留意到裡面嘅掙扎，點樣行神嘅路，而嗰啲唔好嘅聲音。我哋要分辨，如果你分辨唔到，你揾牧者，揾成熟嘅基督徒，唔好揾八卦嘅基督徒。咁咧，去幫你去分辨。有啲人咧，佢又同你好朋友，但係佢講親嘢都係八卦，即係令你舒服，不過唔係解決問題嘅，唔係一個好嘅答案。咁我哋都要分辨，有呢個能力。有時可能你相處嘅最親密嗰人，都有時令到你好猛喎。咁啊點算咧？咁我哋都需要揾一啲人去即係輔導，係幫到。很多婚姻的，這個都是一個外來的幫助，也都是多謝主啊，這個資源給我們。